你是仔男，我要同佢一齊同佢一齊㗎，係佢做錯嘢，我同佢一齊錯，你係佢做錯嘢喎而家，你去咗而家佢做錯嘢啊，而家兩隻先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要落機啦。咁我唔落啦，我有兩隻係咪俾我錯啊？唔係咯，跟住啦，我控制唔到我而家。冷靜，你聽我講咗先，我咁而家我點啊？你而家我點啊？係咪全香港人都幫我？因為佢做錯事，你係咪唔幫我？冷靜，你一做錯事就賴佢喎！你哋係咪唔企我嗰邊啊？你係咪蝦我啊？你係咪蝦我啊？唔係，你啊！而家做錯事咁賴佢啊！我哋係咪蝦我啊？前面。我哋睇前面好唔好？我幫你，好唔好？你睇前面，你先，一齊翻屋企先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聽我講，好唔好，小姐？係我係咪一齊咁噶？我明嘅。你聽佢講咩啊？我仆街死啊！我有，佢精神病嘅。講咩啊？我哋明嘅，我處理咗你。我都明嘅，我前面好唔好？翻前面明嘅。OK，一步啦，好唔好？我哋翻香港先，我哋攞住我呢度錢，之後都冇用嘅。